Hello，我係思思，今日又同大家繼續玩呢個健康啲哩。今日係第3日返工。今日嘅天氣點呢？今日好似都係差唔多喎，同平時。檢查個扭蛋機吉咗，要放返啲扭蛋。望下個天，今日個天都係一樣啦，晴空萬里。咁就去搵咗啲扭蛋先啦。佢話好似有人盤點緊倉庫喎，所以好亂喎，好多呢木喎。睇下先，地下啦，地下扭蛋啦。你順便睇埋佢哋留咗啲咩嘢？佢話幫手保密水啊！喺個印台就嚟冇密啦，所以呢就要攞條鎖匙去開個櫃桶，補返啲墨水，仲要打電話去訂貨，因為有貨架有好多都冇庫存啦。仲有呢個促銷商品區呢，就要放返啲檸檬茶同埋玉米脆散去。好。呢度放返啲扭蛋先，之後睇埋個減價區，拎返晒啲嘢。抹茶就唔使啦，因為係檸檬茶啊，梗係。個倉呢一度就話牛奶缺貨，要訂。OK，就拎返晒呢啲嘢出去啦。咁就去訂個牛奶先。喺訂單裏追加商品，個牛奶都有得揀㗎喎，多數咁樣揀咧，應該都係要晒嘅。再順便睇下有冇 cons 可以去扭蛋。側邊啲公仔好似冧咗喎，見到鎖匙啦，咁遲啲再搵啦，就出面有客人。今日老大啊，今日老大心情有啲麻麻地，但係我仲未做完嘢啊，所以我就做埋嘢先，轉頭再嚟同你傾下偈啊！嗱，咁我做完嘢啦，搵返阿老大先。係啦，做完嘢啦，可以同你傾偈啦。佢話係想去買啲拉麵啊，想食啲拉麵，但係今日呢，好多貨都冇晒喎，冇咗佢鍾意食嘅拉麵啊。佢話佢生意好慘淡喎，佢可能想睇下有冇啲好運嘅預兆啊，又叫我去介紹個拉麵畀佢啦。特快拉麵喺香港出產，豪華拉麵喺上海出產嘅，咁咪揀咗個貴嘅畀佢食。
好，知你啱啱食啦。唔開心都要食返啲嘢飽肚先。幫佢煮埋啦。以前嗰啲熱水呢係要自己去煲水俾啲客人去沖㗎喎，唔似而家嗰啲咁樣呢，可以自己手動去撳掣自己沖。佢就話想搵人陪佢傾偈啊，咁就同佢傾下偈啦，睇下佢想講啲咩嘢啦。好唔好食呢？佢覺得好食喎。好啦，食完咗一啖，佢就心情好返啲。我同佢傾下偈啦，就問佢同阿姨發生咩事啦，點解嗌交啦？佢就話冇追問我。OK，我話以前有冇見過佢呢？佢話陽菜冇提過有我嘅存在，係咪？咁討論一下其他客人啦。佢話有個小字嘅客人，你識唔識呢？佢話佢知道㗎喎，但係係嗰啲老人，所以呢唔需要去幫助。但係佢嘅父親係個賭徒，咁其他都唔好問啦。仲有一個好奇怪嘅人，唔知佢識唔識呢？佢話佢唔係本地人啊，所以係唔知道，但係佢可以整個守護符俾你嘅。問下老大嘅生意去做啲咩嘅呢？佢收啲舊嘅電子嘢嗰啲，即係收買佬啦，係咪啊？佢話佢嗰啲豬呢係佢阿爸整俾佢保佑佢平平安安嘅。睇嚟佢都幾信呢個好唔好運喎。有一隻貓叫做咪咪，就幫佢買啲零食啦。咁佢揀咗個牛奶俾佢，因為隻貓鍾意食。佢就問我返咗第3日啦，鍾唔鍾意呢一度？都 OK 啦，都係執下貨啊，
傾下偈啊咁啊。佢話買到盒牛奶咧，得返最尾一盒咧，係唔係有啲咩原因嘅咧？可能啦，又或者唔一定啊，只係好普通，只係咁啱嘅啫。佢話個拉麵咧係阿洋菜嗰陣時介紹畀佢食嘅，所以佢好鍾意。問佢係咪好掛住佢啦，4日都冇見。係啦，或者阿姨咧就係你嘅預兆啦。咩嘢預兆咧？好啦，送佢出門口啦。好啦，之後咧再搵返嗰個鎖匙櫃啊，究竟喺邊一度咧？係咪喺下面咧？有頂帽喎，仲有啲相機啊、相啊。火柴盒唔係好搵到喺邊喎，咁就算啦。呢度係有個黏帽，但係已經搵咗啦個鎖匙。有部三機，有個卡片啦，然後就係呢個印台無墨啊。睇下上面先，有個日曆可以撕嘅喎，側邊係名牌，上面就有個達摩，仲有好多文件。有幅明信片喺度，後面仲有啲字嘅喎。你就話呢個週末好開心，下次我哋一齊出去啦。個松田先生喎，就好奇心，梗係打下電話啦。究竟阿松田係邊個嚟呢？係老大嚟嘅喎，原來。最後睇下後面係有得換衫嘅，就換咗個新嘅衫啦。咁啱又有客人，有咩幫到你呢？佢想要咖啡啊，要6、7罐咖啡。我記得咧係冇晒嘅。佢話佢唔要即溶咖啡啊，佢要罐裝咖啡。佢飲咗好多咖啡咯，要唔要幫佢轉其他嘢呢？首先訂咗啲咖啡先啦。因為冇咖啡啊，就揾咗啲活力水代替呢個咖啡，睇下要唔要。佢話
來未試過啊，所以就試下飲。原來佢係出版社報道呢個新聞嘅。我呢個小鎮冇乜嘢可以俾佢食啊！睇嚟佢應該係想寫其他嘢喎。佢想食啲熱嘅嘢啊！我呢一個呢，就因為有啲好奇，所以已經查過啦。呢個佢話佢想要薯條同埋皮安斯，皮安斯其實呢係一個俄文嚟嘅。咁佢呢，就係一個韓國嘅以前嘅小食啊，係一個大包，裏面呢就係裝住啲泡菜，包住啲泡菜餡。本身呢間店呢係有得賣嘅，不過呢朝頭早呢就已經賣晒㗎啦，所以夜班係唔會見到。原來佢想要靈感呢係寫啲小說啊，佢唔想做呢個嘅報道寫新聞啊。佢話佢買咗好多嘢喎，本來都冇買咁多。你諗到一個 idea 喎，就不如寫某個顧客啦嘅故仔。邊一個顧客呢？神秘嘅陌生人啦，不如喺度唔講嘢，或者好有趣呢。或者可以同一個神秘嘅老人家傾下，仲有一個12歲嘅小智小朋友，架車走咗咯喎，架車傾到走咗。好啦，幫佢叫返架車啦，即係傾到人哋架車都走埋，點返屋企嘅？呢度有個箱，佢就話要8米，叫我哋訂。OK。
叫咗架車畀佢啦。掟埋啲嘢先。出面落雨喎，就問佢喺咪張台度等架的士啊？佢話佢嚟呢一間店買嘢呢，原來係阿老大話畀佢聽嘅喎，話呢度有個員工同人傾偈呢，好擅長嘅。佢係做出版社嘅喎，佢自己想出書啊。佢話佢唔想再畀人改稿啊，等佢自己出書呢，就唔使畀人係咁改。佢想出本書，叫我哋揀個書名啊，叫毛躁啊。最後嘅問題，覺得呢度點？我呢度好溫馨喎。佢話佢都做過店員，喺飯店度做過店員啊，就唔會講出去啦。佢話佢想洗手間打發時間喎。到咗嘅時候呢，架車就 call 佢出嚟。嗱，架車到咗咯喎，停埋雨添啦。好似記返起以前嘅往事喎。佢就話想去訪問呢個小智啊，畀咗張卡片佢，叫我哋轉交。又目送佢離開啦。喺走返嘅時候呢，啲貨呢就送到嚟啦。哇，超多貨啊！一個人執咁多貨，
個飯團啦。便當啦，牛奶啦，放住喺度先啊，太多啦。咁啊，拆埋其他出嚟，有啲米啦，咁執完呢就天光噶咯。天光呢又會見到阿小智喺度。小智話想我哋幫佢揀包零食喎，揀包甜嘅零食，朱古力、蘑菇啦，唔知佢中唔中意咧？問下小智願唔願意訪問啊？佢就話可以喎，咁就畀張卡片佢啦。但係佢話佢自己有經紀人喎，要問下得唔得先？梗係打電話問下經紀人啦。原來佢嘅經紀人呢，就係佢奶奶。梗係揀佢好聰明啦，費事你擔心啦。要幫小智埋單，要打返啲20蚊畀佢。扭蛋要高機率咧，要有自己嘅儀式感。佢嘅儀式感就係扭之前要搓一搓手啊。話想好運咧，到底就話要執下嘢啊，收拾下，見到啲毛毛生就生，就會有好運噶啦。你係想整張海報喎？海報係唔識，所以就問我哋意見。佢話想吸引人注意嘅圖片咧，係啲客戶全部都係50歲以上嘅女士。
咁啊，全銀河最快嘅男孩咯，熱美加啦佢，香港特別折扣啦，首單送免費，好時喎，然後幫佢嘅生意改名，火箭人配送，鄉間快送。但係改呢啲名啲人唔會記得你噶啦，揀小字配送啦，啲人第一下就會記得你叫小字嘛。又去玩扭蛋啦！你係有扭到好嘢喎！唔俾佢講呢，你又驚好似嗰個的士咁嘅樣走咗，咁就叫佢送貨啦，都係。見到殘喎，你係陽台阿姨打嚟嘅。話俾你聽啦，個神秘人嚟咗。話俾你聽，小智又嚟咗，物流嘅嘢，今日幫咗幾多位客人？關於老大嘅事，陣間又嚟啦，誠實咁話俾你聽嘛。貓咪嘅嘢食，佢話隻貓唔啱飲牛奶喎，唔可以買牛奶俾佢喎，但係已經買咗啦。係消化唔到嘅，可能又做錯嘢啦，到第3日都係。問佢點解打電話嚟？佢要執咗間鋪佢喎。話嚟咗3日就3日，佢就係要執咗間鋪啦。佢話要休息啦。如果你下年返嚟呢度呢，間鋪已經唔喺度啦。估唔到嚟呢間便利店做呢個命運都係過唔到7日㗎，佢就沖咗杯茶俾佢自己飲啦。
今日嘅第3日呢，個時間就有啲長啦。其實呢，我剪片嘅時候呢，都覺得自己玩得有啲難，所以呢，我又再重新玩一次。不過呢，點知喺中間嘅途中呢，遇到筆卡住咗，所以呢，佢又唔畀我繼續玩落去。咁我哋下次再睇我玩下一集啦。拜拜。